喂，你好啊，陽光的春天。啊，陽光的春天。喂，你好啊。喂，你好啊，小燕姐姐。係你好啊，你講普通話㗎你？哦，唔係啊，講白話啊嘛。哦，咁你做乜嘢啊？即係我又想問下你一件事情咧，就係咁嘅，即係我同我老公咧結婚咗即係20年啦，我哋啲感情咧一直都幾好㗎，即係一直以來都冇試過咩大吵大鬧過嘅，即係比較平淡咁夫妻咁過啦。啊，可以啊，新聽電腦可以啊。啊，你講。喺24年嗰時咧，咁我老公咧就出咗車禍，被車撞咗。後嚟入醫院檢查，即係住院嗰陣，檢查就查出咗肺部咧有一個陰影。哦。咁當時醫生咧即係懷疑係肺癌嚟嘅，咁都有嗌我哋去做嗰個咩啊，進一步去檢查，即係睇下係唔係肺癌咁咯。咁咁嗰時我覺得咁即係醫生都會講得比較嚴重啲嘅呢啲嘢係咪先啊？有少少嘢咧，佢都會講得好嚴重咁嘅。加埋嗰陣時咧，我細佬喺起屋嗰度，即係起屋啊，即係同幫我上個紅糖啊，梁仔，你話乜嘢啊？即係咁嗰時咧，我細佬又起屋喎，咁我就攞咗我哋啲存款8萬蚊借俾我細佬。咁當時醫生咧係私下揾我去傾嘅，即係唔好同我老公唔知道呢個事情嘅。我就唔清楚，即係佢肺部係有個陰影呢個事情嘅。咁我又冇諗到事情，即係呢單嘢會咁嚴重嘅。咁我真係諗咁講，當時都係講懷疑咁嘅咧。咁我就覺得醫生講得咁嚴重，都係往重啲講咧，即係想我哋重視咁咧。我就話認為冇咁嚴重咯，所以我嗰時咧就冇話俾我老公同埋個屋企人知。即係佢查咗有陰影，你覺得唔係好嚴重？咁係啊嘛，咁一般都會講得比較嚴重啲啦，啲醫生係咪先啦？你冇講，咁然之後咧？然之後咧，咁佢車禍喺醫院醫好咗，出院好啊嘛，然後就返去做嘢啦。咁我睇佢恢復咧都係好好㗎。咁我又諗佢恢復咁好啦，又比較粗心大意咗少少，我都冇諗呢件嘢咯。咁大概啫咧就係舊年咯，過咗年齡咁啦，即係舊年咯。舊年咁我老公就開始即係陸續咁又出現咗有啲咩呼吸有啲困難啊，有時又有咳血嗰啲情況喎。咁我就請假同佢一齊去睇病啊嘛，帶佢睇病。咁當時喺我哋市裏邊嗰啲醫院啊，就係確診咗係肺癌晚期。咁我個女咧喺幫我哋幫我老公整理啲病歷本嗰時候咧，就睇到咗1年前我老公出車禍嗰時嗰啲病歷報告。咁就知道即係有陰影，我冇得去復查，即係冇進一步檢查。咁即係你粗心大意咯。係啊，咁我冇諗到咁嚴重啊嘛。咁你話啦，平時我哋去檢查個咩，佢都會話會上邊引嘅。好似我之前去檢查個頸嗰度，佢都話係比較腫大。咁後來我去復檢啦，又話冇問題，所以我都覺得都係醫生即係往嚴重裏邊講咯。咁你諗唔到佢咁嚴重，點樣知佢係肺癌晚期係咪？係啊，我真係冇諗到啊！咁舊年咁佢咁又咳血喎，咁我就帶佢去檢查，同佢一齊去睇病先知，但係都遲咗啦，已經確診咗係肺癌晚期啦。咁點啊？咁我女依家即係幫我哋整理嗰啲病本啊，同埋嗰啲病歷嗰時咧，就發現咗即係1年前即係24年嗰陣就即係有呢個問題啦。我冇帶我老公去做進一步嘅嗰個檢查啊嘛。我明白。咁佢依家咧就埋怨我，話我同我老公得咗個肺癌都唔同佢哋講。我老爺奶奶咧同埋佢細佬咧，全部都喺度埋怨我，喺度講我。其實我唔係想隱瞞佢嘅病情嚟㗎。咁我諗住當時都係懷疑啫，係咪先？咁係你粗心大意咯，係咪？
咁都係我真係我粗心大意，我真係冇諗到咁嚴重。但係依家嘅全家人都喺度怪我啊，包括我個女啊，都係怪我，咁點啊？話我故意隱瞞呢個事實喎。依家咧，我老公咧仲想同我離婚，仲想將我同我仔滾埋走添咧。點解會趕走你個仔嘅？個仔唔係佢親生嘅咩？我個仔唔係我老公嘅。你個仔係細仔係咪？你個女係大女係咪？係啊，我女19歲咯，讀大一咯已經。哦，咁點解你仲有個仔唔係親生嘅咧？執㗎係咪？唔係，係我同人哋生嘅，不過我老公都知㗎，咁係咁嘅。你點會同人哋生咧？咁係以前我老公佢經常出去做嘢㗎嘛，咁生咗我女之後咧，佢都係一直喺外邊做嘢嘅，咁就出咗過一次意外，即係佢就唔可以生育㗎啦，即係冇得生㗎啦佢。哦。咁我一直想生返個仔啊嘛，咁喺農村喎，生唔出仔，即係你冇仔，人哋會笑話你㗎嘛。你係同人哋生咗，你係同人哋有咗，你出咗軌係咪？我係出軌，即係嗰時我返外家嗰陣咧，我哋有嗰啲初中同學聚會啊嘛，咁我就同一個同學發生咗關係，所以有咗。我又唔係好想打呢個細路哥，咁嗰時我有同我老公講，我同佢商量，我同佢講，我話如果係個仔嘅話咧，就留低唔打啦。嗯。有咧，佢同意啊。我話如果你唔同意嘅話咧，我都係同你離婚，我都係同你離婚嘅，因為咧我係出軌，我係對唔住佢啊嘛。咁你都好講得好，即係好踏實咯。咁嗱，直播間嘅朋友仔，你都聽到啦，佢都好擺明咁講啦。呢個小朋友唔係你老公嘅，你老公係願意接受嘅。係啊，佢當時都願意接受，佢都應承我，佢話會將呢個細佬哥當佢親生仔咁睇嚟照顧嘅。咁一直以嚟咧都對幾好嘅，即係未發生呢啲事之前咯。咁點解而家趕走咧？咁而家趕走佢就話，即係佢話我隱瞞佢呢個即係呢個生病啊，得呢個癌症呢個事情啊，呢個嘢啊，冇話俾佢哋知，即係冇同佢講。咁佢係病人，我諗住呢啲嘢真係少少有個陰影，咁唔係好嚴重，咁我冇粗心大意啲咯。咁出咗院又見佢咁好喎，恢復得好好，咁又繼續做嘢喎，咁我就諗冇咩問題咯。咁點啊？咁依家最緊要係依家，你知唔知啊？佢依家揾律師啊，立遺囑啊，即係依家我哋住呢套房咧，係佢婚前嘅財產。佢依家咧就要將呢套房留俾我個女，然後咧我個女同埋佢阿爺爺嫲嫲啊，即係我老爺奶奶咧，同埋我細叔佢哋啲咧，要我將我同我老公呢幾年存嗰啲10幾萬蚊攞出嚟俾我老公治，即係醫翻病。咁你話啦，呢10幾萬啲存款全部攞去醫病嘅話，咁以後啊，我同我個仔我個女，我哋攞咩嚟生活啊？你要打工啦。咁你冇理由見死不救㗎係咪？我唔係話見死冇救，佢呢個都係晚期啦，即係。咁點解開始嘅時候你唔幫佢睇呢？而家晚期其實你都有責任嘅。晚期我哋都要醫啊，等佢有質量咁活着啊，姐姐。咁你話晚期唔醫就唔醫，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我真係唔係咁諗㗎。我都想醫，但係我意思即係話咁要量力咁醫，係咪先？咁你咪俾錢佢醫咯，姐姐，適可而止咯，量力而為咯。咁你冇理由唔夠㗎。哎呀，唔係話唔夠啊！咁依家要我全部攞晒啲錢出嚟喎。咁呢個可以保守治療㗎嘛？係咪先啦？保守治療要唔要錢啊？要錢，但係唔使使咁多啊嘛，係咪先？點唔使使咁多啫？其實你個心裏邊，你根本你有冇心去醫你老公嘅啫？其實，梗係有心醫啦。咁佢係我老公，我同佢結婚20年咯，係咪先？咁你有心醫嘅，你一早就醫啦。你發現有陰影嘅，你又唔帶佢去睇。唉，咁依家去醫院使真係好鬼燒錢噶啦，係咪先啦？咁我想問下你啦，咁如果你有事嘅，你病咗嘅，你要唔要去睇啊？你驚唔驚啊？醫唔醫你好啊？如果好燒錢嘅，你話俾我知。唉，
咁醫都係要醫，但係咧我就即係想話保守治療咁咯。咁你保守治療都要錢噶嘛？咁佢要醫，佢要食乜嘢嘅？你咪盡你能力咯。啲錢唔係你揾翻嚟噶嘛？個10幾萬係咪？咁都係我哋兩個一齊嘅錢啊嘛！如果啲錢全部攞晒出去醫咯，咁到時一啲錢都冇，仲要借錢負債咁多債，咁我嗱，我冇叫你去負債，我冇叫你負債。喺我哋嘅人生嘅最後階段呢，我哋希望呢係有尊嚴咁樣離去。你點知佢會唔會有奇蹟嘅啫？咁啲奇蹟都係少啊嘛，係咪先？嗱，我同你講，你醫到你冇錢嘅唔怪你，但係你而家手頭上有錢嘅，你就必須要攞出嚟啫。我係攞，你咪冇聽明白？我係話呢日話保守治療，咁慳翻好多錢啊嘛。咁你話化療啊咩啲啊，始終都係好燒錢嚟噶嘛。咁你講嚟講去，你想講表達啲乜嘢啊？你而家又唔想攞出嚟，你連上嚟傾乜鬼啊？究竟？唔係啊，我都攞，我話攞個幾萬蚊，咁10幾萬攞幾萬蚊先醫，係咪先啦？啊！大把即係太多呢啲得癌症啲人啊，攞晒啲錢去醫，到最後你都知啦，人又冇錢又冇咩都冇得滯喺埋呢度。咁你到底想點啊？你講嚟講去，你真係唔想攞啲錢出嚟醫？我都話攞幾萬蚊去醫，咁係嘛？咁你連上嚟做乜鬼啊？咁依家就係話，即係我唔同意全部攞晒出嚟。我話攞咗幾萬蚊出去，我想你幫我開解下，咁係咪我保守治療咁啊嘛？有咩開解啫？有咩好開解啊？其實，我仲想問下你咧，你有冇同咧你個男同學有來往先嘅？肯定冇啦，我仲同佢來往做咩啫？人哋有家庭啊嘛，咁我同你有咩來往啫？我依家即係同你連線咧，我想小婉姐姐你幫我出個主意，出個咩主意？即係做得最好咯。如果俾我嚇，直播間嘅朋友仔，如果俾你，你會點做啊？我想問下你哋。嗱，嗰個我唔知道卡文姐喺唔喺度嚇？卡文姐，你可唔可以連上嚟啊？卡文姐。嗱，我連下菠蘿包啊！我想連下卡文姐，其實我最想講嘅，因為卡文姐咧，佢又係肺方面咧，佢出現咗問題嘅。阿姨啊，你嗌我姐姐得啦，唔使嗌我阿姨，我都唔俾你諗唔到邊度去嘅話。咩？我23歲，你應該大我好多噶。我而家問你啊，你個仔啊，好坑嚟嘅。你個仔啊，如果有病啊，你攞唔攞錢出嚟醫啊？我冇話唔攞錢啊！我而家問你個仔而家有病末期，你攞唔攞錢出嚟醫？你冇好地地咒我個仔得唔得啊？我唔係咒你個仔，假如都冇話喐我個仔咁講啦，好唔好啊？咁你唯得嘅親人就係你個仔啫嘛？咁你叫我講乜嘢啊？咁我都話攞錢醫，我依家我老公咧我都攞錢醫。攞錢醫，跟住攞幾萬蚊出嚟切醫，唔夠錢你咪出去打工咯。你唔識出去打工嘅咩？咁你點知我冇打工啊？我依家都有打工，工資唔夠啫。咁你依家一上嚟就話攞我仔生病咒我仔咁講，我就我唔係咒你個仔，我比喻。咁你夠唔夠？夠肯定夠，我依家又唔係話唔夠我老公，係咪先？即係你個仔又係攞幾萬蚊出嚟，就諗住係咁算。如果又係有個報告咧，又有得佢先，唔係好大嚿嘅啫。過幾年先睇下啦，又唔係又係咁諗住咁樣啊？我依家唔係話唔醫係醫啊！依家主要問題係咧，我老公咧依家係想將呢套房係留俾我個女，唔俾我個仔啊！你唔忿氣？咁如果係咁樣，我哋肯定咧係同你嗰個你唔忿你嗰層樓留俾個女，唔係留俾你個仔，所以咧你話攞幾萬蚊出嚟醫佢，係咪？嗱，姐姐，我同你講，你肯定咧同呢個男仔有聯繫噶啦。如果你冇聯繫嘅話咧，你老公唔會咁樣嘅。真係冇聯繫㗎，人哋都有家庭㗎。你冇聯繫嘅，佢點解無緣無故咧會將層樓咧俾咗你個女嘅咧？咁我都同你講咯，佢就係嬲我，即係
話隱瞞佢病情啊嘛。咁你都唔應該啦，如果係咁樣嘅。你都唔應該啦，作為夫妻，你咁樣去對人哋。如果你當時係你自己有問題嘅，人哋隱瞞病情唔講嘅，一直拖嘅，拖到冇辦法去回頭嘅，咁你覺得點樣啊？明明我可以長多幾年命嘅，就係因為你我短多幾年命，咁為乜嘢啫？係咪變成咗一段孽緣啊？咁我覺得即係唔係話咁講啊嘛。咁你話呢層樓咯，咁仔佢一直都係當親生咁噶嘛，係咪先？咁係咪全部俾個女？咁點解佢會咁心寒呢？就係因為你做嘅嘢令到佢好心寒。除咗你做到做呢啲嘢令到佢好心寒呢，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你肯定見咗呢個男人嘅，係呢個男仔你個仔嘅親生爸爸。如果唔係嘅話，佢點會留俾佢個女呢？我真係冇同人哋有聯繫噶啦。你冇理由見你冇理由冇見過嘅。講真嘅，你冇聯繫嘅，佢點會唔留翻俾個仔呢？我同你講唔明白，真係講你又唔信我，係咪先嗱？我真係冇噶，冇可能嘅，冇可能嘅。咁你一直係佢嘅樣嘅，當係自己嘅，而且你哋幾個感情好嘅，佢點會唔留翻俾個仔呢？咁同學真係見過幾次，冇話咁你話冇一次面都唔見。咁我話冇同佢有咩嘢啊嘛。你話冇同佢有乜嘢嘢？你啱先你又話冇理由唔見，咁肯定係見過噶啦。咁即係藕斷絲連咯，姐姐。見面，但係真係冇發生其他嘢。你講啊？嗱，你揾人聽講講，你好我啦，而家老豆。阿豆你講。其實姐姐你應該有帶呢個小朋友去見過你嘅同學㗎，係咪？有幾次咯。係咯。嗱，咁或者我咁樣講，你嘅心會唔會舒服少少呢？咁你個女都係你生嘅，啱唔啱？肯定係我生噶啦。我知道係肯定係你生嘅，咁你個女都係你生嘅，咁你個老公留翻間屋俾你兩個共同屬於你哋嘅仔女嘅嗰間屋去俾個女，咁你係咪會鋸啲呢？咁個女始終係個女啊嘛，咁女都係你哋自己嘅骨肉嚟噶，但係個仔就係你同個男同學嘅關係嘅。咁如果你覺得困難嘅，咁你可以嗌你嗰個男同學適當咁俾啲撫養費你去養呢個仔。咁你會唔會舒服啲啊嘛？我點可能會嗌？我知佢有家庭，但係你兩個做出咗呢啲咁嘅嘢。咁呢個男我都要負責任㗎。俾生活費我嘅咧，係咪先？唔係，我咁呢個男嘅係咪多少都要負翻啲責任先？咁當時我都冇同你畢竟你都帶過佢出嚟見過呢個老豆，你個同學知道有呢個仔㗎，係咪先？咁當時我都問過我老公㗎咯，咁佢同意咗。我知你問過你老公。我先生個仔㗎嘛，係咪先？我明白。咁你話哥哥啦，你話呢層樓啦，呢個屋咯，咁就係俾我個女，咁我女以後佢要嫁人噶嘛，咁啲屋係留翻俾個仔。佢嫁咗人就唔係你個女係咪？咁啲屋係咪要留俾仔啊？係咪先？唔係，唔啱，個道理唔啱啊，姐姐。始終係女仔嚟噶嘛。道理唔啱，因為呢個係你哋共同嘅，但係個仔唔係你哋共同嘅，咁佢俾個女係絕對合理嘅。咁但係你呢個仔嘅你呢個仔你嘅老公願意接受嘅前提係你唔會再同呢個男同學會私底下再見面，同埋咧唔會再帶個仔出去見呢個男同學，啱唔啱？但係你後邊有喎，所以你老公點解咁決絕？佢會將間屋會俾全部俾晒個女，都唔俾個仔。你自己諗啦，你老公行到而家呢，我覺得呢，佢後邊嘅日子亦都唔長噶啦。咁佢點解要俾個女？其實大家都知道，希望留翻俾自己嘅骨血咯。你一次又一次令到佢失望咯，唔使傾嘅啦，姐姐。你老公話接受個 BB，接受你個仔咋？你老公冇話將啲嘢俾晒你個仔啊？唔係，佢接受。唔係啊，佢應該係本來俾佢嘅。問題係你自己同人哋藕斷絲連，你仲要隱瞞人哋嘅病情，其實你好唔道德嘅，姐姐。你因為你自私啊。包姐作為一個男人，即係如果啲咁嘅情況都接受咗呢個女人同埋佢 BB 嘅時候咧，其實佢係乃念到，即係話呢個女人對頭家，即係話會有頭家喺度，而且咧佢希望佢哋唔會有再即係唔會有聯繫嗰方面嘅嘢㗎。
但係呢個女人冇做到啊，明唔明啊？所以呢個男人嘅決心就喺呢度，即係話佢點解可以完全唔考慮呢個仔嘅因素就喺呢度。你自己諗啦，姐姐，我個人認為嚇，你唔好話攞唔攞啦，你攞翻，如果你哋係夫妻有共同財產嘅，你自己出心啦，你幾萬蚊你都要攞出嚟。而家如果佢有困難嘅話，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呢一輩子你都唔會好過嘅。你帶住個仔，你遲早都有報應嘅。講真嘅。咁你依家即係你意思即係話，即係啲錢都係全部攞出嚟先醫埋佢先，係咪？係冇錯。你攞得幾多就攞幾多出去醫個老公，個老公會乃念有時你做嗰啲嘢㗎，佢有眼睇㗎。因為你自己有手有腳㗎，你冇理由咧令到自己你自己老公喺人生嘅咁樣嘅階段冇好艱苦咁過去嘅。我同你講，阿姐姐，你點解我哋要結婚啊？點解我哋要有伴侶啊？就係因為我哋能夠白頭到老啊，能夠互相扶持啊，而唔係話咧夫妻本是蓬林鳥，大難臨頭各自飛啊！姐姐，我同你講一樣好現實嘅嘢，就係你依家即係話，如果你唔攞錢出嚟醫個老公嘅時候，個大女因為已經大個啦，佢會認為呢個媽同埋呢個細佬同我冇關係，咁以後你個仔有冇得住就成一個問題啦。係啊，如果你醫咗嘅，咁佢可能乃念你而家冇屋嘅，你乜嘢都冇嘅，你可以自響呢個地方，你揾嘢做就得噶啦。你個女叻嘅，佢依然會養住你，會同你一齊去照顧頭家。阿小圓，養唔養另外一回事，最起碼俾有個地方俾佢踎踎。係啊，你明唔明啊，姐姐？咁你哋講都係有道理咁。唉，真係我都好想告嘅，姐姐攞啲錢出嚟啦。姐姐你講得係有道理嘅，咁我都係攞啲錢先醫埋佢先咯。係啦，咁你盡量醫到幾多就幾多，咁你起碼個女會有眼睇噶嘛。咁到時講句難聽嘅，你老公唔喺度啦，咁你個女佢會乃念到你有做到呢啲嘢，咁佢會俾個地方你踎踎吧。佢都唔會做到咁絕，會將你兩個人趕出去吧。最起碼佢冇咁恨你。係啊。最起碼佢冇咁恨你啊！一開始佢應該係恨你嘅，你個女。如果你而家做呢個補救，因為佢都係你親生女嚟噶嘛，唔係執噶嘛，係咪啊？又唔係屬於前夫生嘅，咁咪就係咯，你生嘅，係咯。俾啦，醫啦，姐姐。真係要醫啊，姐姐！你唔醫嘅話，你真係冇乜好下場。好，我知啦。咁多謝小婉姐姐你啦。你多謝直播間嗰啲人啦。其實而家都11點啦，我本來我都唔練嘅啦。你多謝阿包姐。係啊，真多乜鬼嘢謝我啊！其實啊，佢24年嗰陣時早發現啊，就早啲醫啊，或者而家已經慢慢飲啲嘢、食啲嘢養生，可以有靶向藥㗎。嗰啲嘢都已經過咗啦，已經去到咁嘅地步啦，冇辦法㗎啦。唔講啦，因為好難受啊，好心痛啊！你知唔知啊？即係聽到咁樣唔去醫啊！好心痛㗎。其實咧，所以我話咧，人性都係自私嘅。你有時候咧，你唔好信你咁多你嘅老公，唔好信咁多你嘅老婆。你自己嘅身體嘅結果一定要自己睇，一定要自己了解。如果唔係嘅話，我瞞你一瞞半載嘅話，你釘雞你準備密實都得啦。如果佢黑心啲嘅，係咪啊，豆？係啊。啱唔啱啊？直播間嘅朋友仔。自身嘅免疫力一定要由自己嘅身體自己做起，唔係話雞湯飲得多啊！我講真嘅，我從來咧，我好少嘢咧，我都係假手於人嘅。你問下梁仔啊，我自己嘅情況咧，我又要 check，哪怕我哋嘅產品咧，我都好難信得過佢哋嘅，我都要夾硬去自己去。我咁辛苦，我到西藏咧，我自己唞氣唔通，我依然要去嘅，就係因為驚住有咩差錯。所以點解阿小圓同埋阿幸如佢哋有時賣嘢，佢哋把控啲嘢會又要索完又要呢度嗰度咧，把控得咁嚴咧？係啊，我一定要把控嘅，因為我走嘅係山貨啊，直播間嘅人走嘅係山貨，做嘅東西咧都係對，即係點講咧？我係好相信大自然回饋俾我哋嘅東西嘅，好相信嘅。我又係好啱咁幫你切入個廣告。啊，點解？植入式廣告。我成日都係咁嘅，喺幸如度，好適合咁植入㗎。啊，植入廣告啊，金絲蓮啊，彭魚腮啊。係啊，真係個金絲蓮真係好啊，唔係同你講笑。你個肺仔一般般嘅，你而家如果有咩節開始嘅，你由依家開始飲啊，加埋個彭魚腮落去，唔係吹水嚇，真係嘅。不過我哋嘅金絲蓮都冇，剩翻一份。嗱，咁啊姐姐，我放你落去啦，你捨得嘅，你買份俾你老公啦。
係咯，其實都起碼有少少幫助咯。係啊，最起碼我哋喺未得之前，我哋保養好，將我哋唔好嘅嘢打散佢，咁你話幾好啊？天財地寶，而家乜嘢都係化學添加劑、農藥、施肥，咁呢啲咁大自然嘅嘢，乜嘢都冇嚟嘅，點解你唔試一份呢？169蚊半西啊！姐，等下小袁，我呢段時間即係刷抖音有一個係講廣州嗰邊嘅。姐姐，你問一問豆包嗰度啊，佢係依家係有一隻唔知叫乜嘢針，佢係打入去，然之後佢係微創嚟嘅，佢專門殺呢啲嘢噶。我唔知真定假，你可以問問豆包。豆包上面揾下。豆包呃人嘅而家阿豆。我唔知啊，反正我刷抖音刷到係就喺廣州嗰邊嘅，專門做呢樣嘢嘅，咁係咪真實我唔知。嗱，直播間嘅朋友仔，聽日咧我可能唔開播噶啦嚇，後日見啦嚇，因為我自己唔係難嘅你。冇辦法啦，因為我自己嘅身體咧係咁上下啦，又要去復檢我嘅喉嚨。咁直播間嘅朋友仔，我哋有緣再見嚇。後日咧你哋見到我嘅，聽日咧你哋見唔到我嘅嚇。拜拜。拜拜。聽日後日你哋可以見得到我，後日知唔知啊？有5000幾個朋友仔。嗱，我哋仲有一份金線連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啊，你哋想要咧可以試下嘅，你都刷到係咪？嗱，咁好啦，咁你哋啱先咧都見到我金吉愛你，金吉愛。嗱，你哋啱先咧都見到阿小袁姐姐咧，啱先騎到曲街拜行嘅係咪？係。你見唔見得到啊？見到。我真騎嘅喎，唔係假騎嘅喎。但係你啱先有冇見到我飲咗啲乜嘢啊？你哋打出嚟，除咗飲咗個化吉紅，我仲飲咗啲乜嘢啊？太太。海參胎。海參胎，咁我哋呢一個海參胎呢，佢係小分子胎嚟嘅。如果當我哋嘅免疫差嘅時候，我哋係咪可以第一時間飲一支？嗱，我啱先呢，我就飲咗一支嘅，我係真實飲咗一支。當然我而家仲有啲痕，咁我就睇下聽日係點樣先。咁如果嗱，因為我聽日唔開播，所以咧我就攞多10份嘅海參胎出嚟。我哋仲有幾多日先飲完啊？賣完啊？399蚊啊？9日，剩翻9日咋嗱？咁你話過咗9日之後咧，我哋就賣699蚊。如果你屋企人有面咩力低嘅，經常感乜嘢冒嘅，好似我咁咳到曲街敗汗嘅，食錯嘢嘅，你都可以試下我哋呢個海參胎嘅。做乜鬼啊，珠海妹？我想問一問你啊，如果我一次過拍3份，有冇優惠啲啊？佢已經399蚊咯喎，399蚊30支咯喎。咁你每一份我會送一支俾你，送一支贈品俾你，等於31支，為咗12蚊8毫子一支啫喎。